好多人問我點樣去 master 到整呢一個金銀蛋燕菜？點解整得咁好食，咁似酒樓嗰啲？其實基本上呢一個嘢食係冇乜難度嘅，你只需要幾樣好簡單嘅材料，就係當然燕菜呢一啲good quality 嘅燕菜，唔好咁老啦。咁清雞湯，金銀蛋當然有呢個鹹蛋皮蛋啦。咁你鹹蛋要預先殺咗佢啦。咁有啲水啦，如果你想要多啲湯，可以加多啲水。咁咧你就首先個鑊你要加啲油落去啦。咁跟住咧你就加雞湯啦。跟住咧基本上咧你就咁樣等啲雞湯滾咗啦，你就將嗰啲菜擺落去啦。嗱，啲雞湯滾啦，咁你就可以將啲菜放落去啦。咁基本上係烚熟啲菜嘅啫。咁我就會加多少啲水啦，因為想要多啲湯啦。你可以加多啲雞湯都得嘅，咁但係就因應你自己本身中意嘅味道啦。我覺得有啲淡，所以我會落啲鹽啦。基本上啲燕菜咧，其實都好快熟。如果想快啲熟，你可以冚一冚蓋啦。如果屋企冇雞湯嘅話，用雞粉都得嘅。咁但係你就雞粉你又要較翻份量，加翻水落去嚟煮嗰個菠菜啦。菠菜咧就唔好煮太耐，因為如果太耐咧，啲菠菜太腍咧又唔好食嘅。基本上而家呢個程度已經 OK 啦。咁你只需要將個菠菜擺落隻碟度啦。加翻啲湯落去，通常金銀蛋燕菜都會有啲湯。咁跟住咧，你呢個本身呢一啲蛋咧，你基本上可以就咁加落去已經 OK 嘅，因為本身皮蛋係熟噶嘛。咁你咪唔會話散到周圍都係，咁個樣又靚好多咯。同埋啲鹹蛋亦都可以擺埋落去啦。咁金銀蛋燕菜就搞掂啦，上碟係咪好簡單呢？